機場好快好熟，店面情況整齊整潔嘅。咁啊，依家就非繁忙時間，見到有2位喺同時喺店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排隊處清潔都正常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又擺咗小心防滑牌啦，咁但係都係小心啦，避免啲客棘到嘅。咁啊，建議擺埋一邊啦，就唔好咁樣打橫擺啦。咁同埋小心防滑牌咧都要清潔啊，比較污糟嘅。咁啊，蒸氣十分之足夠。咁啊，都係呢邊睇玻璃咧，就好多蒸氣睇唔到啲餸菜嘅。咁啊，同時留意翻啊，見到同事依家咧可能地下都較為多油啦，見到同事喺度清潔緊地下，但係依家有客嘅，咁我哋都係建議做咗客人，如果個地下嗰度真係唔係十分之緊急，就做咗客先啦。咁啊，餸菜陳列係足夠嘅。係啦，見到同事都有道謝啦。咁啊 ，POS 機清潔就一般有少少塵嘅，係啦，咁都係留意啦。係啦，亦都有打招呼。